樣咧，我就發現咗一個鬧鐘 Apps，每次起身嘅時候咧，都要完成唔同嘅 task 先至可以熄咗個鬧鐘。係咪啊？咁等我哋而家即刻就試下啦，瞓。係啊！呢個係要點㗎？你要吹佢，大力啲，大力啲。我想嘔啊！得啦，呢個難度我都覺得幾高嘅。我哋試玩下先。我挑戰，即係我要熬啊！係啊，我都唔識做咩啊？完咗啦，OK 咗啦。係完咗啦。其實醒晒喎，成個人真係。係咁我。係啊，好攰啊，其我都實。手殘咯。我呢啲咧就梗係啱啲用腦㗎啦。20減2加8，18加8。20減28冇錯加8， 26，冇咧。冇在哪？再嚟啊！75減4加4，即係75，冇加冇減過。咩啊？係喎，75。好成啊！俾啲掌聲自己先。呢個係要避開嗰啲火星咯，咁咧就要即係控制左右咁樣嘅，係啦，你要避開啲星球。撞唔到。哇！你哋都可以試下，咁就翻工唔使遲到啦。